好啦，歡迎繼續翻嚟我哋嘅 Alex Phone 720嘅一個試用報告啦。咁呢一 part 咧，我哋係會進行呢個 video 嘅測試嘅。咁我見到咧，呢個係我哋嘅 video 嘅一個 menu。個 touch 好順暢㗎啦，已經係。好啦，首先試下一段 3GP 先。呢個魅族 M8 嘅對video format 嘅支持咧，其實係會比 Apple 咧會寬泛好多㗎，個通用性會強好多嘅。支持包括AVI 啦、MP4 啦、3GP 啦、MOV 啦、ASF 啦、WMV 啦、MPEG 啦、MKV 啦、FLV 啦等等嘅。Pose 方面咧，其實會包含有 .264 啦、MP4 啦、WMV3 啦，同埋呢個 H.263 嘅。另外最引人注目嘅咧就係 M8 可以通過係破解啦，自己裝一啲 patch 啦，就會可以support 到呢個 RMBB 嘅播放嘅。咁就其實嗰個幾實食啦，個通用性方面會比 Apple 咧係強好多嘅。講還講啦，係咪真係咁好嘢？樣嘢都可以一 down 落嚟即刻可以播到咧，即刻可以無障礙咁播到咧？咁真係要試過先知啦。咁就我哋咧就其實係會準備咗各種格式嘅呢個 video 嘅material 喺度啦，咁就係會可以幫助大家了解到呢個 M8 嘅 video 嘅播放嘅水準啦。睇下第二段嘅 3GP 啦。可以見到咧個拖動啦，同埋成個播放都係比較順暢嘅，咁 3GP 冇問題。睇下一段 ASF 啦。OK 啊，係好順暢㗎嚇。咁 ASF 同埋 3GP 都試完，睇下下邊一段嘅自己拍嘅一個 DV 嘅錄影 AVI 格式嘅。再嚟睇睇下邊嘅一段 AVI 嘅文件啦。都係冇問題嘅，睇下下邊呢一段嘅 AVI 啦，一個 MV 啦。
再到一段嘅電影啦 ，ABI 搞笑嘅電影。交俾我。咦，冇咁筍嘅。有咁筍㗎，交俾我啦嚇！你又想呃我啲咩啊？20幾年啦，我幾時呃過你啫？嚇？你冇呃我。冇。你次次翻嚟都揾我笨嘅真係，乜嘢講啊？你當俾我呃埋最後一次。我19歲落嚟，住喺屋企，喺呢個天台揾我第一桶金，做咗幾10行，走過水貨，買過絲衣，我發過達，撲過街，為咗生意，我結婚離婚，我最風光嗰陣，日日同上面啲